家好，今日咧帶大家去咧東匯城名店倉嗰度睇下依家嗰個歐靚嘅實際情況係點。好多名牌店嘅，以前好多人排隊啊，但係依家望落去就好似好冷清咯。依家晏晝3點半到啦，睇落去呢啲最出名嘅牌子都有少少人行下。比我想象中多人喎，都唔錯喎。都多人喎，好多後生仔。好有聖誕氣氛。真係好多人喎，唔係太差啫喎。去睇下 Coach 多唔多人先，因為以前成日排長龍啊。冇人，唔使排長龍。都有啲人行下，好有氣氛啊！有意思，这是诺亚语。我在白土。我依家行咗嚟二期呢一邊，原來都好多人喎，都有一個聖誕裝飾，同家去睇下先。個好大型嘅聖誕裝飾，好靚喎！每一年都唔同啊，好樂觀喎。
呢啲名牌店先，都有啲人，都唔差喎，OK 喎。咖啡室咧都好多人飲咖啡啊，係咪多咗好多機場嗰啲客咧過嚟呢邊行啊？就咁睇咧，間間名店都有啲客。咁星期六日會唔會更加多人呢？我兜咗一個圈出嚟啊，都仲係多人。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啦，下次見。